如果各位觀眾喺海外翻到嚟，甚至乎香港翻到嚟咧，呢兩間應該會可以留得住你哋個位嘅嚇。兩間都幾好嘅，兩間都幾好嘅。哦，係咁樣嘅，4蚊一個。呢隻圖撻應該唔止啊。33蚊喎，432。點解佢收33唔得意嘅咧？好似係唔知咩3個又平啲咁嘅，唔係好記得啦。大概係咁上下啦嚇。唔係，呢隻係4蚊，呢一隻唔知啊，4728。咁唔好理佢，總之係33蚊。落雨嘅大佛寺咧，都係咁多人嘅喎，好多人影相喎。咁啊，至於呢個咧新開嘅螺螄粉店咧，又係咁多人喎。咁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人民中路，咁啊，今日係星期5嚟嘅，預告咗幾日嘅雨咧，終於喺今日落個不停啦嚇！每個人出街都係要攞住把遮嘅。咁今集影片係咁嘅，我咧就已經約咗老婆出嚟㗎啦，咁啊同以往一樣啦，咁啊未夠鐘遇上佢喎，4點鐘嘅依家。咁我哋先去幫觀眾揾咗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咁咧我第一個地方會去豪畔街。我哋會經由前邊往左轉去豪畔街，一直往東邊行嘅，一路行往北京路嘅方向。冇錯，我哋又去北京路啦。話說早幾日咁啊，我咪去過北京路嘅，應該係前一集啊嚇。當時咧，老婆已經話想嚟㗎啦，但係佢又因為擔心落雨啊，咁啊冇嚟到。佢話點解唔叫埋佢咧？咁熱鬧咁，所以咧今日又成行啦。所以一連2次我哋都去北京路，係有道理嘅。終於我哋就嚟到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係咩地方咧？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就係下九路啊，上下9個方向嘅。咁啊，鏡頭正前方呢度行過去咧，就會去到人民南路嘅。咁啊，至於轉左咧，就可以翻到去大德路啊、大新路嗰個方向嘅。咁我哋咧就喺度過馬路，喺前邊過咗馬路，進入豪畔街。我而家行緊呢度就係玉帶豪，唔係豪畔街，遲少少先至係。咁以前喺呢度最多嘅咧就係做一啲皮革嘅生意啊，講緊係民國晚清嗰個年代啊。咁同埋咧時至今日其實都仲有不少㗎。咁但係咧有啲嘢已經變咗一啲民宿啦，譬如好似係面前呢啲咁啦，又或者面前大家睇唔睇見叫粵 City 公寓咁嘅，呢啲咧就係好年輕化嘅民宿公寓嘅，咁就唔似酒店咯，裏邊應該會闊落啲吧，但係我就查唔到任何關於佢哋入住嘅資料啦。就喺呢度啦，咁其實都近上下九嘅嗬，可能就係因為咁先招攬到好多住戶啩就喺呢度啦。有人嗰個裏邊豪畔街378號啊。當我哋行完玉帶豪嚟到天成路之後咧，繼續往前行應該就係豪畔街啦嚇，希望我冇記錯啦。咁天成路呢度咧就變咗好多賣紙業嘅地方，同埋以前有好多光管賣啊。時至今日咧都仲有好多印刷賣原材料，佢就唔會喺呢度印刷嘅。譬如話前邊呢度亦是如此啦。我哋鏡頭嘅正前方就係豪畔街嘅入口啦。咁其實喺嗰邊過去應該係海珠中路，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如果呢條豪畔街咧係一條東西走向嘅路嚟㗎。咁如果一直行咧，係會翻到去差唔多起義路嗰個方向嘅。以前咧呢度應該係咁嘅嚇。既然講得豪畔街，講明以前呢度附近係會有好多排水渠之類嘅。同埋咧呢度咧最耳熟能詳，大家應該係就係知道狀元坊。不過狀元坊時至今日咧就已經唔會再賣嗰啲戲服啦，甚至乎我哋呢個年代比較熟悉嘅
文具嘅。哇！落雨拍攝真係不方便啊！一陣又落，一陣又要開遮。我睇下面前呢個好越秀區風格嘅，佢就唔似話西關嗰啲道路咁狹窄嘅，寸步難行嘅。大家睇下前邊嗰個哥哥拉架部車又方便，汽車又入得到嚟嘅。如果西關嗰啲狹窄嘅道路根本就做唔到嘅。咁同埋呢度其實係最近嘅地鐵站啊，就係一德路地鐵站啊。咁啊，亦都係屬於6號線嘅。咁至於面前咧，先頭我查詢過啦，真係好記得啊！海珠南路。咁咧佢咧係平衡住大新路啊！我哋而家行嘅豪畔街，一路咧中間係會穿過，譬如話聖心大教堂啊各種。咁所以喺呢度亦都會見到好多一德路嗰啲送嗰啲零食啊、乾貨嗰啲車嘅。咁啊單車啊，我講嘅係前邊嗰個哥哥啊，冒雨都要送啊！喺越秀區嚟講咧，呢啲批發市場啊，附近就最多噶啦。既有我先頭講過嘅一德路啦，同埋仲有呢啲不是太起眼但係多嘅譬如賣紙㗎啦啱先經過啦，又或者面前呢啲皮料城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就嚟到呢度啦。我仲非常記得有一次曾經直播啊。好耐之前，起碼超過半年啦。嗰陣啱啱疫情之後咧，咁啊開放翻嘅，咁就香港嘅同廣州就可以往來啦嚇。咁然之後咧喺度遇到觀眾嘅，我仲好記得嘅，就係呢個位置。仲有呢啲五金零配件賣啦。咁其實我如果冇記錯喺呢度兜兜轉轉係可以去翻狀元坊嘅，但係我唔係好記得路，因為狀元坊附近嗰啲巷仔咧，全部都好似面前呢啲咁㗎。因為亦都好近天成路嘛。天成路附近就係狀元坊啊。咁但係今日就肯定唔會再過去㗎啦。之前亦都同大家去睇過，嗰邊係乜都冇晒啦，就唔似以前嘅狀元坊嘅。咁我會繼續往前行嘅，已經約咗老婆啦，北京路地鐵站等，咁啊快行啊！哇！呢度又挖開個地下嘅嚇，應該係市政嘅工程嚟嘅啫，可能排水嗰啲啩。當我哋穿過一堆一堆賣鞋嘅配料嘅鋪頭、批發嘅鋪頭之後咧，皮具店之後咧，咁啊越嚟越近起義路嗰個方向㗎啦。咁啊大概仲有5-6分鐘就到㗎啦。雖然咧，我哋喺呢度啊見唔到好多騎樓啊，但係譬如話面前呢棟樓咁咧，咁佢肯定唔係民國嗰陣起嘅，睇都睇得出啦。但係咧都有一啲遮雨啊、擋雨、避雨嘅功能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就唔係好守規矩啊，擺啲凳啊，又或者電動自行車上邊，咁啊冇咁好行嘅。但係咧就至少都會有，哇！真係幾科學係咪？佢哋改嗰啲摩打嚟嘅。同我哋翻到去荔灣區一樣啊，西關嗰啲路，大家睇下前邊係咪又喺度整緊路，真係好煩嘅。咁通常我哋會有一種説法，其實我都唔怕講噶啦，嗰啲錢批咗落嚟，使唔晒，年尾要交翻上去啦嘛。所以咧嗱，而家都10月20幾號啦嚇，好多咧就要嗱臨開工，盡快開咗工，如果唔係咧找唔到數㗎嚇。呢度又開緊工啊！呢個係寫住咩？高壓電纜啊！唔知佢做乜嘢，佢係要公示嘅，但係睇唔出係咩咯，好難理解到嘅。當我哋喺度行緊嘅時候咧，咁啊又有啲電動自行車喺你身邊經過，同埋咧地下呢啲磚啊排水又唔算話好好，其實都幾煩惱嘅。再一直行唔係廣州起義路，係解放路先啱。
當我哋穿過解放路之後咧，咁啊嚟到呢度啦。呢度咧係好多鞋嘅批發嘅鋪頭㗎。咁啊，其實咧就係應該係叫高第東街，我仲係玉帶豪呢度嚇。咁但係一路行翻出去咧，就已經可以去到高第街啦。但係咧就要穿過起義路嘅。咁喺呢度咧又有好多賣鞋嘅鋪頭喎。咁啊，但凡有得呢啲後生少少嘅貨物嘅批發嘅咧，啲 sales 姐姐咧都係好後生的。譬如好似裏邊坐住呢啲咁樣樣啦，咁啊又或者佢喺度直播中啦，咁同埋我哋見到個生意應該都幾好喎。哇！嗰啲燈開到幾光，我仲記得咧，我同老婆結婚嘅時候啊，佢結婚紅色嗰對鞋，我同佢都係嚟到呢度附近買嘅。咁玉帶豪呢一段咧就唔算好長嘅。嗱，喺前邊我哋已經見到起義路廣州起義路嘅路口㗎啦。我今日就唔行大路，繼續行埋高第街佢。咁啊高第街咧就係賣內衣嘅。所以人哋以前話咧，人民路係廣州最勁嘅一條商業街啊，係有道理嘅。時至今日咧，都仲係會有好多嗰啲貨物嘅批發啦。啱先我亦都講過啦，包括我而家行緊呢度又賣鞋㗎啦，而且唔係呢幾年先開始賣嘅，係好多年嘅事情嚟嘅。從我小時候開始就已經知道係，我講緊係80年代嚇。咁啊，至於前邊高第街更厲害添啦。應該係又係開放咗國門之後咧，改革開放之後咧，有私營嘅生意做咧，就已經出現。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個路口面前，就係廣州起義路。嚟到呢度俾大家一個旅遊推薦啊嚇！喺呢度嘅巴士前少少嗰個位置紅綠燈位啦，就有明華餅鋪嘅。咁啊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係廣州唔係海珠廣場地鐵站，好近嘅啫。大家仲見唔見到後邊棵樹遮住有一個建築物咧？其實嗰度就係星環廣場啦。至於呢度咧就全部都係賣鞋嘅。不過我哋要喺呢度過馬路啊嚇，同埋呢條路因為佢係單行線嚟㗎，係廣州其中一條好有意義嘅路嚟㗎。咁所以咧佢 set 咗係單行線嘅，咁啲車行得都幾快㗎嚇。咁我哋嚟高第街行下，咁喺高第街路穿翻出去咧，就已經係北京南㗎啦。我記得我上一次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同老婆嚟又係落雨嘅，咁都好耐之前嘅事情嚟㗎啦。諗唔到而家呢度整好晒喎條路嚇。上幾次嚟咧，因為疫情啊嗰陣都仲係，哇掘到條路咧亂七八糟啊。咁啊掘好佢又有好處嘅，生意好做啲咯。同埋之前都曾經有一段時間想話即係市政府啊，將呢啲鋪頭升級改造，咁但係似乎咧就比較難啦嚇。咁但係有啲地方咧都已經重新喺度油緊啲外牆咯。除咗內衣以外咧，其實都仲會有啲襪啦，又或者少量嘅外套賣嘅。咁相比先頭賣鞋嗰度咧，呢度咧就唔賣嘅貨物啊，相對冇咁年輕化㗎。呢度數波行喎，行過去就係廣州市第10中學啦嚇。呢度賣嘅貨物冇咁年輕化，所以啲 sales 咧都係啲姨啦、叔叔啦，就唔會有咁多後生女喺度做 sales 又或者直播嘅。斷碼特價25蚊。今次嚟又唔同喎，大家睇下上邊全部封住個頂嚟做升級改造喎，應該嚇。賣下呢啲咁樣咯，其實佢哋都賣咗好多年㗎啦。咁仲有水泡啊，同埋泳鏡，我記得都有嘅。泳衣、水泡。與此同時咧，喺呢度有個好緊要嘅地方叫許地啊。咁今日就唔去啦。就係一個廣州名門望族以前喺度嘅地方啦嚇。有出咗好多名人嘅，譬如魯迅先生嘅太太啦，又或者香港嘅知名甘草演員啦，都係喺呢度係佢哋嘅祖家嚟嘅。好似喺呢度行過去，我都唔係好記得啦。有幾間舊屋都仲喺度。同埋大家再睇下，其實出租率都 OK 高嘅喎。我暫時都望唔到
有幾多話吉鋪嘅，可能呢度算係一個啦嚇，都即係8、9成啊，9成幾都有㗎。咁吉鋪不多咯嚇，講明咧即係最起碼呢一門生意好做啦，係咪？如果我哋繼續往前行，出到去就係商業區啦，同呢度咧旅遊區啊，同呢度咧係截然不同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我而家就去會合老婆啦，咁啊睇下佢行下北京路，然之後今晚咧我應該係會同佢食燒鵝嘅。咁佢有講過話想去德政路嗰邊，我話德政路太遠啦，不必啦，不如又帶你行下北京路好過啦嚇。不要隨意亂竄，以免發生收視黨員指揮。前邊呢兩位外國賓客又好似我咁喎嚇，一路沿住高第街行翻過嚟北京南路呢度。咁啊，我相信咧，佢哋應該係嚟參展，咁啊睇下有冇啲唔同嘅商品可以採購啦。咁可能佢哋要睇嘅採購完咯喎，咁啊，梗係嚟行下玩下食下㗎嘛，係咪先？因為咧，據我所知嚇，交易會咧佢係分咗好多唔同日子嘅展出嘅商品嘅，咁有啲咧其實可能已經係完結咗，譬如話可能我講嘅就隨便講啦，可能小商品啦，可能日用百貨啦，可能會係膠嘅製品啦，諸如此類各種都有嘅。咁啊到依家佢哋要採購嘅嘢採購完咯喎，咁啊梗係出嚟廣州市區吃喝玩樂欣賞下風景啊嘛。嗱嚟到呢度咧，我又要踩一腳啦嚇。咁因為以前未有開放，咁啊整呢啲所謂嘅異域美食啦嚇，咁啊可能會有市場嘅。但係咧而家咧已經可能真係會有嚟自格魯吉亞的商客嚟到呢度睇見格魯吉亞泰奶酪餅啊，真係難讀啊嚇！咁好明顯唔夠佢哋老家正宗嘅啦，會唔會造成一啲笑話咧？即係就好似如果我哋去到格魯吉亞咁，見到有啲白切雞咁，但係其實係鴨嚟嘅咁，諸如此類啦嚇。咁會點咧？係咪好尷尬咧？咁至於我咧，就同老婆會合咗啦，咁啊繼續喺呢度行下。同埋而家我發現咧，佢哋將呢條北京南路分咗兩部分喎，一部分咧係將俾單車行，一部分咧係俾人坐住喺度飲下嘢啊、購下物咁嘅喎。咁嗰啲自行車、電動自行車就喺外邊呢條路行，商戶啊、客人咧就坐喺呢邊。咁而且咧呢啲唔係佢哋商戶佈置喺度嘅，而係呢條街嗰啲管理嘅公司佈置喺度咁啊！小朋友仲坐咗喺度做功課都仲得嘅，就唔係話你冇食嘢唔好坐啊咁就冇嘅。咁其實都幾好嘅嚇。嚟到而家咧4點半啦，咁咧據說今日係會降溫啊。嚟到而家4點半咧，總算覺得啲氣温咧有所下降。咁啊，如果而家我着翻一件風褸外套咧，都 OK 啊。如果琴日晏晝傍晚嘅時候咧，我同老婆出去咧，哇熱到不得之了，好彩冇着長袖啫。咁啊到而家咧就可以着得到咯。至於面前就係大南路啦，咁之前有觀眾講過就話大南路有咩遊玩係冇嘅啊，但係你可以穿過大南路嚟到北京路咯，也就僅此而已啦。翻風添咯喎，係嘛？嗱，我冇任何其他意思啊！嗰啲黑人朋友咧，佢哋係好怕凍㗎。你睇佢哋已經要着到咁樣着晒風褸㗎。咁其實係咁嘅，一啲非裔人士咧，我哋屋企樓下以前都有好多㗎。咁啊近小北路啊嘛，我哋發現咧，佢哋雖然身體好壯健，但係佢哋好怕凍㗎。咁啊，有時候我成日講笑，仲孱過我老豆啊！咁啊係佢哋好早就要着晒羽絨㗎啦。嚟廣州幾開心嚇，影翻張靚相，呢啲就係我哋最想見到，呢啲就係我哋廣州人最想見到的情景啦。咁啊，最多就冇咁多嗰啲格魯吉亞烤餅嗰啲啦嚇。的士司機又好生意，本地遊客即係講國內嗰啲又中意嚟北京路行下。咁啊，對面嗰個牛雜鋪仲做緊喎，阿叔嗰度呢度紅色隔離嗰度嗰個牛雜鋪阿叔自己屋企開嗰種呢個好食啊！
先頭嗰兩位嗰幾位應該係印度裔啊，我睇唔出啊。總之南亞人士咧對我呢部攝影機又好感興趣啦。好，終於我哋又翻到嚟呢個路口啦。早幾日咧我就喺度食泰國菜嘅，咁啊今日肯定唔會食㗎啦。我哋繼續往前行，行勻成條北京路再算嚇。咁啊帶老婆行下啦嚇，等佢感受一下熱鬧的廣州係點嘅。係啊，佢係一個廣州人嚟，睇熱鬧的廣州。咩啊？行北京路啊？唔係行惠福東路啊？好啊好啊。通常咧，我自己一個人拍攝，梗係我決定去邊嘅啦。但係其實咧，同佢出嚟拍攝咧，係佢決定去邊嘅。即使好似我對北京路咁熟，都係咁話㗎啦。咁啊呢一堆咧，早幾日已經睇過晒啦嚇，就不必啦。不過而家咧，朝頭早睇下又不妨喎嚇。奪命小串10蚊，係呢啲咁樣一串串嘅小食啦。今次靚咗咯喎！又或者離遠你已經知道佢會出現嘅臭豆腐啦。咁啊對面咧就係我早幾日嚟食嘅泰國菜啦。榮豐首推首推首推。既然又嚟翻呢度，不如開估咯。大家知唔知道早幾日我講嗰句泰文係咩咧？其實就係今天下雨咁解啦嚇，就好應節啦。當時係落雨，今日又係落雨。等我睇下有冇外國商人、外國客人喺度買呢啲嘢食先。暫時我未見到嚇，冇㗎噃，真係。但係咧國內遊客就會買嘅，椰子汁都 OK 嘅嚇。但係最好賣就係呢啲奪命小串啦。再嚟嚇，呢兩家人終於裝修完啦。如果各位觀眾喺海外翻到嚟，甚至乎香港翻到嚟咧，呢兩間應該會可以留得住你哋個胃嘅嚇。兩間都幾好嘅，兩間都幾好嘅。嗱，我哋成日咧就話翻到嚟北京路冇好嘢食，咁你跟住我哋兩個咧，我哋去北京路嗰啲鋪頭咧，你就食得過㗎啦。除咗上次嗰間飲茶嗰間，我老婆咧早幾日仲喺度講緊，係啊，真係值得一講嘅，即係丁腸粉嗰個咧，嗰個仲要唔平嗰間咧，琴晚都仲喺度講緊嗰啲蛋撻啦。琴晚我哋食到蛋撻嘅時候咧，又諗起嗰日嗰個蛋撻啦。哇，點會咁樣㗎？話嗰日嗰個蛋撻。咁嗰間就唔好去，其他咧基本上我哋去過嘅咧，你哋都唔怕。譬如話比較年輕化嘅大頭蝦啦，繼續往前行富林啦，但係大頭蝦就好焗嘅，好焗嘅，好窄嘅。咁先頭我哋經過嘅永豐嘅泰國菜啦，同埋咧又啱好遮住個華輝拉腸啦，20零蚊有交易成 set 嘢，你哋絕對係食得到嘅，唔係澳門豬扒包喎，係華輝拉腸喎嚇。有少少似咩咧？我哋好多年之前啊，即係對上一次去香港嘅時候咧，當時我哋去完迪士尼啊，跟住咧就翻去荃灣，我哋當時喺荃灣住㗎，咁啊見到有個海皇雞粥咧，差唔多就係嗰種感覺咯。咁啊腸粉係肯定會做得好過海皇雞粥嘅，但係成個格調都係好似嘅。嗱，鑑於咧今日氣温下降啊，我哋咧就想食啲個身會暖啲嘅嘢，譬如話打煲啦、炭爐煲啦嗰啲嘅。咁依家咧就差唔多5點，我哋先去揾咗位睇下佢開門未先。咁因為有時候咧啲鋪頭好夜先、好晏先開門㗎。咁如果有，我哋就先食咗嘢，再翻去北京路行過。當遠離咗北京路之後咧，咁揾到好多好嘢食㗎啦。譬如呢一度富林啊，如果我哋唔係想打煲嘅咧，呢個就首選啦。係啊，呢度都好食㗎，但係都逼傑啲咯，但係好食好食。咁再嚟，我之前講話食燒鵝嘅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向右轉去得到㗎啦，喺解放路嘅。咁再嚟我又睇下文記煲仔飯，今日多唔多人？一樣係咁多人嘅。今日好似好啲咁多啦。早幾日啊，要坐晒出門口都冇位嗰種咧，俾大家睇下嚇。咦，今日搭台有位啊，但係咧都係起碼80%上座率，真係犀利。由於未夠鐘食晚飯，突然間又覺得有少少肚餓，咁我哋咧前邊餅鋪買啲蛋撻同埋雞仔餅食下。話說上次咧，我哋又買咗雞仔餅，可能運氣不是太好啦嚇，不盡人意。咁今次咧我哋嚟呢個老字號啦1983啊，好似我唔係好記得。總之啊，我由細食到大嘅啦嚇，因為我細個係喺嗰度長大的。我小時候就喺呢度呢個位置行入去，舊屋就喺嗰度噶啦。咁所以有觀眾問我大南路有咩玩，我話冇，就係咁解啦。對呢度極為熟悉。唯一一個地方咧就係比較好嘅就係喺海珠廣場行過嚟前邊賣餅嗰度咯。
終於我又嚟到呢個啦嚇，明華餅店1983，我係好記得嘅。咁我哋會買蛋撻同雞仔餅㗎嚇，睇下先。乜嘢？最緊要熱啦，係㗎，呢度夠熱㗎。3個，嗯，3個啦，係啊。雞仔餅，雞仔餅要1斤定半斤？嚇，6個有盒裝，都係幾錢啊？3個就33，如果單單係呢個就24。單單呢個係24。老婆咧打算入嚟南盛東里呢度行下喎，佢話見到呢間屋咁樣樣喎，呢度裏邊行過去前邊係懷巷啊，係啊，我哋細個都係會嚟呢度玩嘅。乜嘢啊？哇，好旺場喎！你睇下，因為有自己工場啊嘛。係啦，人哋1983年開始做㗎咯即係，你睇下佢嗰啲雞仔。喎。乜嘢啊？做咩啊？雞仔餅？果貨啊嘛，大佬。哦，老婆媽咁講緊啱，焗俾你雞仔餅。雞仔餅攞貨邊好食啊？呢啲先好食㗎嘛。哦，係咁樣嘅，4蚊一個。呢隻葡撻應該唔止啊。 33蚊喎，432，點解佢收33咁得意嘅咧？好似係唔知咩3個又平啲咁嘅，唔係好記得啦，大概係咁上下啦嚇。唔係，呢隻係4蚊，呢一隻唔知啊，4728。咁唔好理佢，總之係33蚊啦。小時候係冇葡撻食嘅，早排我嚟過一次買葡過。撻就應該係鬆啲，佢就千層嗰種。嗯。呢一隻就舊式嗰隻嘅做法。嗯。係啦，係啊。同埋我好中意啲煎糖皮啊，我就係中意食佢哋嘅煎糖皮，所以唔中意食其他嗰啲好厚嗰啲皮嗰啲蛋撻嚟嘅。好啦，我哋又揾到座位啦。由於時間比較早咧，得我哋一頭客嘅啫，又係呢啲藏在巷子裏的美食啦。咁咧喺邊度咧？喺教育路南潮街、潮官街裏邊嘅。咁啊行去地鐵站好近嘅，勁啊！震炭佬呢啲叫做咩咧？早2日都唔敢食嘅，因為好熱。而今日咧就涼爽咗好多。我哋着短袖咧都係夾硬頂嘅啫啊！咁我哋叫咗呢個嘅。咁啊，所有羊肉類就2斤起，我哋要清湯羊同埋金牌羊排啊，定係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就2斤起就係咁啦。咁啊，仲有雞嘅雞一隻雞啦，係咪先？咁啊，128蚊嘅文昌啦。咁同埋呢個煲裏邊咧係唔需要你額外再俾湯底費㗎啦，就總之包埋嚇煲啊開煲費呢啲都唔使㗎啦。咁啊，裏邊有少量嘅蘿蔔啦嚇，再嚟打煲，你又點能夠冇呢啲配菜咧？係咪？咁啊，佢呢度係咁嘅，雙拼自由配搭25蚊。咁如果你想食啲比較貴價少少嘅咧，你可以揀炸腐竹響鈴咁加埋已經雙拼已經係接近50蚊啦。咁但係佢雙拼已經係25蚊，咁啊係幾好㗎嚇。咁啊，同埋仲有華豐麵，如果等我哋唔夠飽，可能會叫一個華豐麵。又或者河粉呢啲咁啦嚇，咁啊又有木耳啊，再嚟上邊咧，如果你再唔夠咧，仲有啲肉類加落去啊，譬如話你要加個墨魚丸咁，係呢啲咧隨時可以加係嘛？毛肚咁唔夠食添，加個毛肚，加個黃喉都得嘅。係啦，原先咧我哋其實係有考慮過食粥嘅，不過我哋經過商量之後知道佢係用炭爐上咧，所以先至改咗炭爐煲嘅啫。咁啊三鍋粥啊〜細煲88，雙拼3拼108，其實價錢幾實惠嘅，又有田雞，有黃鱔，有文昌雞咁喎，排骨、粉腸、生腸、牛筋丸都有，甚至乎如果你覺得打煲係太熱嘅，咁啊叫個煲仔飯嗱，呢啲咧唔係我哋平時去食嗰啲細個嗰啲煲仔飯，係大煲嚟嘅，咁啊牛肉煲仔飯啦、臘味煲仔飯啦，45蚊一個 OK 嘅價錢都，炒牛河28。咁啊，仲有小炒類各種，呢啲就唔慢慢讀啦。咁啊，做得宵夜菜，梗係仲有呢啲菜式啦。呢啲椒鹽魷魚鬚啊、花甲啊。咁因為呢度咧近北京路，咁價錢你又同芳村比就不切實際嘅嚇。如果對於唔識嘅觀眾嚟講，其實就好遠嘅。但係如果對於我哋呢啲由細到大就喺呢度生活嘅人咧，其實就好近嘅。喺呢度行翻過去。譬如話惠福東路啊，咁幾步路就到㗎啦。其實就係就係教育路咯，出去轉左就係地鐵口嚟㗎啦，就係中山5路嚟㗎啦，公園前地鐵站啦嚇。哇，個爐咧已經紅晒咯喎！喺芳村或者海珠區以外咧，食炭爐煲咧都真係第一次啊！喺市區好難嘅。
咁啊，仲有呢個腐竹亦都送埋上嚟，咦，份量幾多㗎噃？與此同時，個煲又啱啱送到啦，哇！哦，呢個就係我哋個煲，一個好多料喎，係喎，因為仲有腐乳醬㗎喎。咁我好簡單嘅，要個辣椒圈、豉油、腐乳醬，咁啊感覺豉油好似少咗啲嘅，不過唔緊要啦嚇。咁至於呢度咧，一滾就食得㗎啦。經過幾分鐘的時間，終於滾啦！哦，個蓋同埋好熱嘅，着住短袖衫嚟食羊肉煲啊，真係不多見。羊排嚟喎真係。羊排喎。係一半。首先我哋見到有羊排啊，呢啲羊排嚟嘅。咁其實呢啲應該食得㗎啦。咁下邊有竹蔗嘅，我其實相信下邊應該仲有馬蹄，不過未翻到啫。咁啊蘿蔔啦、粟米啦，該有嘅都有啦。我食羊排啦，不如呢個正。又買一啲枝竹落去。嗯。至於老婆就打算將啲枝竹擺埋落去啦，枝竹都可以。哦，佢炸嘅。係都可以擺埋落去啦。咁啊一路食就一路烚。最尾唔夠飽就加個華豐伊麵，咁就夠㗎啦。哇！咁原來咧餐廳後邊仲有室內部分，咁不過考慮到咧我哋食炭爐煲咧就梗係坐空曠啲好啲㗎啦。哇！嗱，加少少腐乳辣椒圈，咁呢啲就好食㗎啦。而家哦，凍冰冰食呢啲最好，試下先。咬咗一啖，好好味，好嫩啲肉，好有羊味，但係咧熱咗啲心急咗。唔使咁快。係已經食得啦啲羊肉，真係好嫩，好香。尤其呢個羊排啊，其實咧唔好睇佢70幾80蚊，值呢個價錢。煲底又唔使錢，係咪？又有粟米呢啲嘢。要企喺度先得。如果外邊嗰啲餐廳咧，淨係個煲底收你38都夠膽啦。上一次咧，我同老婆仲係冬天嗰陣過年我記得去海珠區食羊肉煲，咬極都咬唔到。咁然之後咧，佢就猛咁喺度講我啲牙唔得，因為嗰陣一來我啲牙又真係唔係好得啦，二來咧因為矯正牙咧佢都夾唔齊嘅，係啊。咁呢度咧就冇牙都得嘅。咁當然啦，我係有牙嘅，脫晒骨啊！係啊，呢啲我中意啊。反而可能老婆未必會喜歡，佢中意嗰啲咧要慢慢嚼嗰種啊！你呢啲我最中意嘅啦，呢啲部位你睇下。不過咧就要企喺度食嘅呢個再睇下下邊有咩配料先。粟米未食住嘅，你睇下呢度哇成嚿羊腩添喎，呢度又有羊排喎，哇幾大嚿，呢嚿好食啊！目測都10嚿8嚿啊，而且咧〜都係肉嚟嘅喎，冇話嗰啲古靈精怪嗰啲部位嘅喎，靚部位嚟嘅喎。嗱，呢度有一嚿腩啊，呢啲我最愛，呢嚿我嘅。先頭同老細吹水，老細話：如果你再遲多個零月啦，呢度就要等位嘅啦。咁啊係嘅，因為即係咁啱，唔係今日係咁啱呢幾個鐘頭降溫啫。係我地鐵出嚟嗰陣都仲幾熱嘅。遇到老婆即係行完嗰個去到北京南路咧，睇見嗰個格魯吉亞燒餅嘅時候咧，開始覺得凍啦。跟住見到嗰兩位非裔人士着住件厚衫，我就覺得哇！啲風點解咁涼嘅嚇？所以就要食呢個。好，食咗2嚿肉啦。啱先我食咗嗰個羊腩，都係羊排好食啊，唔係羊腩唔好食，啖肉。但係咧就冇呢啲咁香啊，咬起身。先頭嗰件羊排第一件食嗰個咧，喺度骨嗰個咧，真係和味。試下呢個，佢係夠酥嘅，唔怕酥咧，其實點少少腐乳醬就夠㗎啦。咁同埋嗱呢啲樣真係最好，我好中意呢一點，佢有啲辣椒圈嘅。呢件咧仲係一層肥中間就肉，下邊就帶骨添。睇先，呢個食起身咧，因為少肥啊，所以咧就更有咬口，更香嘅。跟住咧，等條辣椒圈落去，一路咬，絕對唔會酥嘅。有少少辣，咁然之後咧，腐竹咧已經夾咗一份啦，可以食嘅喎。可能因為今日降咗溫，坐住喺呢度咧，真係唔覺得好凍，又唔覺得好熱。
個湯底幾好，唔會話好鹹啊。冇得收細個。係，但係炭爐咧就有個特點啦，唔好叫壞咧，就係冇得收細火。有時候會食得急啲啲咁多啊，唔似話嗰啲收細火，我就慢慢一路滾住，咁你要夾一嚿喺個碗度攤凍先得嘅。嗱，今日係一個準備寒冷的日子，但係又有颱風，好奇怪。聽日降3度，而家降咗咧。而家咧係落住小雨的21攝氏度嘅，啊老細仲要着長袖衫，着翻件褸先得。熱嘅時候咧就食 J 煲咯嚟呢度，因為真係近北京路啊，所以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咧，其實你未必走得啱時間食炭爐羊肉煲噶嘛，係咪先？喺北京路附近又唔想食嗰啲成日見到我哋都會食嗰啲粵菜，睇到都覺得好似多咗啲咁啊！嗱，呢度屬於 J 煲，因為近北京路同埋公園前地鐵站啊嘛。最緊要交通方便，價錢又唔係好貴。華豐都好。嗱好啦，我哋又食飽啦，最終埋單208蚊。由於份量太大，我哋都冇再叫華豐麵。其實係因為先頭我哋又食過蛋撻，其實係咁嘅。咁如果冇食蛋撻咧，我哋應該會再叫一個華豐麵，同埋叫多一支沙士汽水。咁咧就係我哋喺北京路附近呢個必食嘅套餐啦。邊種好食啲啊？羊排好食，我中意。老婆係中意有腩有皮嗰部分。我覺得咧，我哋話講食嘅咧，都係天台嗰間好。天台嗰間好啲係嘛？仲有另外一間喺咩嗰邊？喺黃岐嗰邊。係黃岐嗰邊。呢間咧就煲得腍咯。嗱佢咧就鹽煲得腍嗰頭，我咧就啱好。嗱咁我哋繼續行啦。嗱對面咧就係南方劇院啊。咁啊，如果要坐地鐵咧，其實喺鏡頭後方就已經有一個啦。咁啊，我哋就慢慢行下，因為雨勢亦都不是太大嘅啫。咁啊，我哋今日唔會再翻去北京路啦，因為原先咧係諗住再穿過前邊西湖路過去北京路嘅，但係考慮到又落雨而家咧天氣又凍咗，到時凍親就麻煩啦嘛。至於呢度咧就係教育路小學啦，不過咧已經係冇辦學噶咯。咁由於而家咧咁啱遇到收工時間啦6點半，所以咧喺教路呢度咧好多人趕住去坐地鐵嘅。咁但係咧亦都會有唔少人行去去拍拖行下街嘅喎。咁因為點解咧？因為今日係星期5啊，終於我哋又嚟到西湖路啦！哇，諗唔到咧落雨都咁熱鬧喎。咁啊前邊呢度咧，我哋上次嚟過一次啦。大家飯啊，一樣係有咁多人排隊喎。冇錯，今次咧我哋由西湖路入嚟，因為我哋想去前邊北京南路嗰度坐地鐵翻屋企嘅。咁喺前邊往右轉係。至於呢度咧，咁啱我哋而家6點半啦亦都見得到大佛寺開燈啦。落雨嘅大佛寺咧，都係咁多人嘅喎，好多人影相喎。咁啊，至於呢個咧新開嘅螺螄粉店咧，又係咁多人喎。咁啊係，因為始終咧嚟北京路好多係後生仔嘅，後生仔最中意嘅食呢啲嘢啦。咁啊呢度啊影張靚相，嗰邊咧就食個螺螄粉，咁咧就證明你嚟過廣州，食在廣州啦嘛。面前呢度就大馬站啦，哇！我都好耐未見過大馬站咧咁多車咁多人嘅喎，因為咧如果要喺廣惠路嗰個方向要過嚟北京路咧，呢度係必經之路嚟嘅。咁同埋咧呢度上邊係有停車場㗎，哇！但係大家要留意到嚟北京路咧，不過你哋應該唔會嘅，千祈唔好揸車。一開車嚟咧，你哋又揾唔到停車位，咁啊變到咧，你成個旅程都係喺度揾停車位嘅啦。同埋大家睇下咧，因為已經入夜啦氣温有所下降，好多人咧都着翻長袖啊。之前咧，我哋咪去過芳村食牛雜嘅，咁咧嗰度有一道好出名嘅美食咧，就叫阿婆牛雜啦。不過咧，呢個阿婆就唔同嗰個阿婆㗎大家要搞清楚。咁至於好唔好食咧，唔好意思，我未試過，我唔知。
同埋我敢保證咧，如果係夏天啊好熱嘅時候啊，落雨啊，一定係冇咁多人啊。尤其而家涼爽咗咧，我覺得咧佢哋係會有更有意欲出嚟行街。好似我初中嘅時候咧，因為我喺華僑中學讀書啊，我嚟北京路係好容易一件事情嚟嘅啫。咁我咧最好中意咧去到天氣轉涼嗰個時候咧嚟北京路行啊。咁當然啦，嗰陣初中讀書冇水，就梗係得個行啦。但係嗰時候嘅嘢咧冇而家咁網紅嘅感覺㗎，即係嗰啲呢啲啦，呢啲都算好啦。呢啲咧真係遊客最愛啊！爭啲唔記得講啱先嗰啲羊肉，因為嚟到呢度光猛啲，我先講啦。咁如果好似我咧呢啲人唔中意咬嘅咧，就其實呢啲羊肉就啱我嘅。但係其實如果識食啊，好似食嘅人咧就要有帶皮嘅先至最好嘅。咁我哋手頭上都有幾間嘅，黃岐啦嚇。太爛啦，煮得。係嗰度都幾好啊！我哋食過一次。呢度咧就煮得腍嗰頭，冇咬口。冇咩羊，煮到爛晒。係。就真係麻麻地，一定要。如果你識食羊肉嘅就一定要有帶皮。唔係。現切同埋咬唔開嘅。哦。如果好似你呢種咧係唔適宜食羊肉煲嘅。佢講我。因為你冇牙嘅人，你係唔適宜食羊肉煲嘅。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因為咧今日咧冇食剩打包俾個女啊，我哋都要睇下行過或者翻到屋企，去華輝拉腸買碟腸粉俾佢，諸如此類啦嚇。不過咧而家尚早啊，佢都仲未夠鐘放學。下集見啦，各位觀眾，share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拜拜。